好多人在世努力追夢，渴望自由、成就、愛情，盼望喺人生嘅路上走得精彩，不留遺憾。然而每當夜闌人靜，我哋腦海卻經常浮現一個問題：我喺邊度嚟嘅？亦都要往邊一度去呢？內心總有說不出嘅孤寂同埋空虛。耶穌話：我就係道路、真理、生命，若不藉着我，沒有人能到父那裏去。佢唔係限制我哋嘅自由，而係引導我哋走向真正豐盛嘅生命。佢理解你嘅掙扎，亦都願意成為你人生路上嘅同行者。瀟灑並唔係無所顧忌咁樣活着，而係喺真理嘅自由當中活出自己。如果你淨係尋找人生嘅方向，願你認識呢一位愛你嘅救主，讓你唔止係瀟灑走一回，更加係走得踏實，充滿盼望，直到永遠。